南涌郊遊徑咧就係位於粉嶺嘅，佢係屬於一個中上難度嘅郊遊徑入門嘅路線。佢最大嘅特色就係我哋中間係會穿過平南石澗啦。如果喺夏天咧，石澗就係一個嘅可以嬉水消暑嘅好去處嘅。咁亦都可以落翻去丹竹坑嘅，中途可以上龜頭嶺，可以俯瞰整個內陸嗰個嘅景觀嘅，個係十分之開揚嘅。我哋就帶大家一齊嚟睇睇啦。今日係11月22號啊，我哋到南涌郊遊徑，就喺粉嶺站對出，行去搭小巴56K 去鹿頸。嗱，我哋而家嘅咧就小巴就落咗站，就喺個強記士多隔離有一個路口嘅，我哋沿住個路口咧就入去，有個路牌嘅，或者係南涌啦、南涌洋屋咁樣，沿住條路口入。嗱，我哋到咗之後咧，我哋可以行去後邊嗰度咧，就欣賞下後邊一個嘅景，可以望到對面深圳鹽田港佢嗰邊嘅呢個景，其實真係好靚㗎，睇下好多人喺度咧就影相就影嗰啲嘅可能雀仔咁樣嘅。位嘅信徑第10段嘅，由得爵士紀念亭。我哋沿住呢條嘅石屎路咧，就一路向前直行啦。今日天氣都幾好，有太陽。一路行咧，下邊有啲嘅好靚嘅景我哋都可以欣賞下。啲魚塘就係咧就小心呢度係有車行嘅。我哋行到嚟呢一度啦，就喺右手邊見到有一個嘅牌，係寫住南涌郊遊徑嘅。咁我哋就沿住呢一個石級開始我哋嗰個嘅路程㗎啦而家我哋上石級上去。而家咧，我一樣係上緊啲石級啦。石級又再行石級，咁但係未算係好高嘅，咁樣就初係會比較辛苦啲噶啦，但係間中都會有啲平路嘅。好啦，我哋而家上完石級啦，跟住又有翻啲嘅山徑嘅平路咁樣行咯即係等到可以又舒緩下咁樣啦。咁間中都可以望到嘅山景嘅。到 C2501，好啦，繼續。而家咧，我哋聽到啲水聲咧，我哋就會經過平南石澗，下邊咧就係平南石澗啦。我哋嘅咧，等間就會過對面，睇下啲水好清啲水好清。我哋就會經過平南石澗啦，就跟住會過對面嘅。呢嚿石喐嗰啲水好清。
上翻嚟再一路直行就去丹竹坑嘅。咁我哋而家沿住石級再上，我哋咧又再經過平南石澗，哇！呢度啲水真係好清。平南石澗上邊有一個潭啦。呢度又一個潭啦，再啲水咧就向下一路落到下邊呢度，嗱又有一個潭，哇！啲水真係好清好靚。好啦，我哋行到嚟呢一度咧，就過埋呢一條嘅石橋，嗰啲水流咧睇來都係好清，嗰啲山水咧源源不絕，都係咁樣流緊落嚟噶。咁我哋而家咧就沿住呢個石橋就過去對面，咁我繼續上啦，大概上多200零米度啦。上到嚟咧有嗰個指示牌啊，丹竹坑落豆，沿住呢條路上。今日咧就天氣都唔錯嘅。咁樣就，而家我哋沿路咧就一路向上，行啲山徑。如果慢慢行咧，都係好舒服嘅。我哋繼續沿住啲石級，一路就向上行。好，而家標距柱2504，好，繼續向前。而家行翻啲平路，覺得就比較好舒服啲。今日天氣都唔錯。我哋而家上緊呢一條石級，就係南涌郊遊徑嘅最長嘅石級。不斷係咁上上埋呢度咧，就應該係冇乜石級噶啦。呢條石級就係最長嘅，我哋繼續向上。我哋上到嚟啦，行翻啲山徑嘅平路。而家上嘅高度就係395米，即係話我哋唔係再上多好多，就差唔多去到南涌郊遊徑嘅頂噶啦。應該上多幾廿米啦。好啦，我哋而家嘅標高處就係2505。好啦，就繼續向前行啦。而家行嘅路咧，就比之前已經舒服好多啦。主要都係以平路同埋落斜為主嘅。咁我哋而家就一路向前啦。好啦，我哋而家嘅咧就行到嚟呢一度咧，就係2506啦。咁嚟到2506嘅話咧，我哋就會一路就向前行啦。再行前啲就留意右手邊會有一條嘅小徑嘅，嗰條小徑咧就會上去龜頭嶺嘅。好啦，我哋落到嚟呢一度咧，見到呢度係有一條嘅小徑嘅呢條小徑見到有一個膠袋，專登有人擺個膠袋喺度。呢一度沿小徑上去咧，就係上龜頭嶺嘅。仲有啲絲帶喺側邊嘅。好啦，咁樣我哋而家嘅咧就如果覺得體力 OK 嘅，就由呢度就上龜頭嶺啦。好，我哋而家就沿住呢條路上龜頭嶺。呢度側邊有好多嗰啲嘅草咁樣，但係嘅咧啲路況咧就會係都好清楚嘅，條路係好清楚嘅應該上到200零米度啦。好，我而家上，個景咧仲更加開揚。跟住喺我哋前邊咧就係龜頭嶺嘅頂啦，前邊就係頂啦。
再行，應該啊大概唔夠100米啦，就上頂啦。好，繼續上去。好啊，沿住呢個山徑一路上，到咗頂啦。龜頭嶺標高處486米，上到嚟真係好開揚啊！好啦，我哋上到嚟呢個嘅龜頭嶺啦，就睇個景係好開揚啦。對面咧就係深圳啦，對到正呢度咧就係前邊就係梧桐山，再一路望過去就係紅花嶺啦，嗰邊紅花嶺啦，再一路過去咧就係鹽田港啊，見到係好開揚嘅。好啦，咁啊，我哋而家嘅咧休息完就沿路就落翻去啦。因為如果第二條路落去就會比較即係個路線唔係咁清楚啊，所以我哋沿路落翻落去南涌郊遊徑嘅。我哋頭先咧上咗個龜頭嶺就落翻嚟啦，咁啊而家咧就向右行翻沿住丹竹坑嘅方向落去啊！我哋都係以落去嘅車為主嘅，咁樣就唔會好難嘅，主要係向下行嘅啫。我哋而家沿住丹竹坑嘅方向行啦。丹竹坑八仙嶺都係呢個方向行嘅，沿住呢條路一路向前行啦。條路就好舒服嘅嚇，全部嗰啲平路為主嘅。我哋而家喺嘅南涌郊遊徑嗰個嘅標距柱就係2508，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向前行啦。條路都仲係好舒服嘅。行到嚟呢一個位咧，就因為之前可能冧過山泥啊，咁所以咧呢度咧就真係要好小心啦。嗰條路又係好窄嘅，咁所以你要向上咧行，就跟住再過翻去對面。我哋南涌嘅郊遊徑去到2510，即係差唔多。就快到個嘅丹竹坑㗎啦，繼續向下落。見到呢一度咧，即係話我哋已經到咗終點呢個嘅丹竹坑村呢一度㗎啦。咁樣我哋嘅咧就出咗去之後咧，就左轉。丹竹坑
好啦，我哋而家一路就沿住呢度向左轉，就出翻去啦。好啦，行到呢度咧就跟住轉右，我哋就會出翻去出邊嘅。嚟到呢度咧就經過一個新屋仔公廁啦，有需要嘅可以去洗手間，跟住就可以搭車離開噶啦。我哋嚟到呢個嘅獅頭嶺村就搭小巴啦，呢度係個小巴站嚟嘅，咁我哋而家就等啦。我哋而家咧就搭小巴咧56邊返去粉嶺嘅火車站嘅。咁我今日整個嘅南涌郊遊徑嚟講咧，就大算得係 OK 容易嘅，但唯有一小段咧就已經有嗰個山泥傾瀉，所以大家咧就要小心啲啦。今日拍攝就